個係一位心臟科醫生嘅難忘經歷。有時我哋外出旅遊，必須要對當地人、文化同埋所有嘢有尊重同埋禮貌。一嚟係維持自己地區嘅臉面，二嚟對切身安全有一個保障。不過以近嚟睇東張嘅經驗，睇醫生驗出有咩狀況嘅時候，仲係多睇幾個嚟得穩陣。大家明㗎啦。呢位心臟科醫生係李醫生，佢係一位只係相信科學嘅人，即係唔係零粉啦。佢係踏入退休年齡，但係能醫不自醫。前年確診患咗鼻咽癌，仲係初期。佢係有啲抑鬱，但係作為醫生，加上呢個年紀，佢睇得好開嘅，知道跟足程序醫治就得啦。佢副幹已經做到完成有餘啦，爺幹或者曾爺幹佢都完嘅，仍然每日不辭勞苦咁樣往返佢中環嘅專科診所應診。咁反正每日預約得好輕鬆，所以就唔辛苦啦。診所細細，兩三個姑娘，一兩個客坐喺所謂嘅大廳，同一般小規模嘅診所冇分別。今日3點，佢又接待佢一位長期老客戶黃太啦。陪佢嚟嘅係佢嘅印傭，但係呢一位唔係佢個長期員工Sandy喎。Anyway，李醫生冇太在意嘅。呢位員工陪住黃太入嚟，呢個月已經嚟咗10幾次㗎啦，面上邊總係帶住淡淡嘅微笑，睇嚟和藹可親。自己坐喺近門房用嚟放手袋嘅幾個小座位，望住佢哋。咁李醫生就同黃太閒話家常啦。你自從旅行翻嚟，已經嚟咗10幾次㗎咯，好頻密喎。究竟你嗰啲唔舒服有冇改善㗎？不如你去醫院做個全面嘅檢查啦。黃太一聽，又好似如常咁樣一輪機關槍咁爆發，每次都講同樣嘅嘢，又係發噩夢啦，心口壓住大石，呼吸困難啦。你唔係心臟科嘅咩？唔通診得到一啲嘢唔話俾我聽？李醫生冇好氣，又好正意閒咁樣收拾佢啲病歷表。黃太又喺度嘮嘮叨叨話啦：唉，你仲提上次嗰個旅行，衰到透啦！明明係想清閒清閒噶嘛，一大堆佢唔記得咗，佢只係同佢個叔仔巴巴咁貼上去，搵喺東南亞傾生意嘅勞工，而唔係去度假嘅。黃生根本就唔想佢哋嚟打攪佢。李醫生一句都冇聽入耳，不過最後嗰段佢就回過神嚟啦。黃太嘮嘮叨叨講咗一大堆，佢最後就話佢想為佢個叔仔打個尖，預約一個心臟檢查。李醫生諗起佢10年前幫黃太個老公通過波仔，而家輪到個細佬啦咩？不禁感慨一番。大家都老啦，毛病就多，但係點解唔去醫院啊？黃太轉身喺個手袋度挖出一隻手指，話佢叔仔喺馬來西亞嘅時候心臟唔舒服，已經喺當地嘅醫院做過一個好詳細嘅檢查。由於言語唔通，成個報告都喺隻手指度啦。咁返嚟之後，又因為要處理黃生嗰啲業務，唔得閒咯。而家先至諗起，叫李醫生幫忙睇下嗰個報告啦。佢話叔仔喺馬來西亞第3日，突然間就話心口好似壓住塊大石，唞唔到氣，咁啊即刻去大醫院度檢查咯。
李醫生接過嗰隻手指，隨手插入去台頭嘅電腦，打開嚟睇，睇咗2分鐘，佢即刻叫黃太話：聽日叫你叔仔同樣時間上嚟診所。咁黃太聽到就慌啦，問佢咩事啊？雖然只係叔仔啫，到底係一家人。李醫生皺一皺眉就話：你又唔好緊張，我要向病人問一問診。總之你叫佢聽日嚟就係啦。如果唔得閒，就約個最近嘅時間啦。黃太就拍心口話：唉，都到咗呢個時候啦，仲有乜嘢比健康更加重要啊？就算佢聽日嫁女，我都會拉佢嚟嘅。傾咗大半日，終於送走黃太同佢嗰個微笑員工啦。李醫生又睇翻電腦上面手指嗰啲資料，眉頭更皺，一邊喺度揾資料，一面喺度傳電郵，喺度心諗：唉，真係可惜啊！自己一把年紀先遇到呢啲咁特別嘅病例，如果自己後生嘅時候遇到，研究一下，再寫翻幾篇論文，起碼都可以爭個獎或者榮譽翻嚟啊！佢心裏邊熱血咗幾分鐘，李醫生又嘆咗一聲：唉，都冇如果啦，我都係將呢個報告轉發去德國嗰邊做心臟科醫生嘅舊朋友。唉，嗰陣時喺研討會識咗個大國手啊，一齊參詳下啦。第二日，老王嘅細佬果然戰戰兢兢咁嚟到李醫生嘅診所，真係唔知道黃太琴日點樣繪形繪聲咁嚇佢，等佢驚到嗰個樣。皇帝嗰個樣就好似仿佛嚟聽佢到底仲剩翻幾多個月命一樣。奇怪嘅就係微笑女傭都跟住過嚟。由於涉及太多個人私隱啦，李醫生亦都唔確定呢位姐姐聽唔聽得明廣東話。因為舊嗰位成啲呢，廣東話好到不得了，所以佢望一望呢個新人，咁叫黃先生你坐呢度啊，咁其他人就喺外邊等得噶啦。咁嗰個女傭都好識趣咁笑笑咁留喺外面。咁皇帝腳震震咁坐低，李醫生又走去同佢閒話家常，等佢定定神啦，就話：你哋屋企嘅成啲冇做啦咩 ？Jenny 即係黃太啊，一刻都離唔開佢㗎。咁皇帝就話：成啲有同我哋去旅行啊，佢突然間同大嫂話想留低幾日。咁大嫂同佢關係咁好，距離印尼又近，一定會俾佢翻屋企探下啲家人嘅，仲俾一啲錢佢添。計下日子都大半個月咯，我諗大概過2日就會翻嚟啩。李醫生隨口就話：哦，咁你哋嗰位係臨時工嚟噶？咁皇帝話：邊位啊？李醫生就話：頭先陪你嚟嗰個成日笑眯眯嘅印傭姐姐呢，佢呢個月都陪住 Jenny 嚟啊。咁皇帝就搖搖頭啦：你唔好嚇我喎，冇喎，呢個月冇人嚟幫手喎。都係我大嫂落手落腳做家務㗎喎。唉，佢易得剩啲快啲翻嚟啦。喂，李醫生啊，我個病到底？講到呢度，李醫生都嚇得唔輕喎。佢冇答皇帝嘅說話，佢突然間打開個房門往外一睇，邊度仲有笑眯眯女傭啊？然後佢又撳開電腦嗰個 CCTV 視頻，果然。琴日同今日同樣時間，都只係得黃太同埋皇帝一個人嚟。視頻入邊冇嗰位笑眯眯姐姐喎。李醫生面色一沉，短短時間入邊，腦中猛轉咗幾個念頭。唔通患癌都唔止，仲有埋精神病？有乜嘢成因產生幻覺呢？唔通早排嘅日子偷偷吸咗幾口電子煙，唔小心食咗太空油？佢用手撐住個台先至能夠企得穩。
呢個時候，皇帝都急得不得了啦，猛咁問醫生點啊點啊。咁李醫生嘅混亂思緒先至被召喚翻嚟，佢刪咗嗰個 CCTV 畫面，吸咗一口氣，心諗：喂，真係要快啲打發阿皇帝走先，我要清理好自己呢啲日子究竟發生咩事。佢記得自己琴日見到嘅嗰個病歷，就同皇帝講啦：你嘅心臟病係一個非常之罕有嘅病例，我希望你同意俾德國嗰邊嘅醫生一齊參詳，咁對病例都係有貢獻嘅。而且呢個病我睇落去都幾急，相信會喺極短時間之內要做手術，請你務必喺呢段時間唔好外遊，又或者唔小心染上疾病，例如流感嗰啲呢。接住就將手指還返俾皇帝，話自己已經將病歷抄錄咗落嚟啦。皇帝聽到一頭霧水，但係亦都非常震驚，心口壓住嘅一塊大石，感覺又更加強烈啦。心諗：喂，係咪要死啊？今次罕見病例，由德國咁樣咩啊？短時間做手術，我先至得個60歲，唔係好後生做咩？咁李醫生呢就急住要打俾咩精神科醫生查詢啊，咁就同皇帝講：喂，你翻屋企考慮考慮下啦。咁皇帝就神情厭厭咁走咗啦。其實嗰句考慮考慮係考慮啲乜嘢呢？大家都唔知。佢打開門嘅時候，李醫生仲隱隱見到嗰個笑眯眯女傭又出現，跟住皇帝離開喎。李醫生攞住嗰個電話筒即刻跌咗落嚟，咁自己個房門隨即又關上啦。皇帝都冇留意到嗰個聲響，淨係神不守舍咁返屋企。皇家頓時一片愁雲慘霧，皇太俾噩夢折騰，亦都擔心阿叔仔。皇帝就一個猛捶地捶心口，前世做咗啲咩業啊？長年喺外地奔走嘅黃先生，亦都被呼喚要訂機票返嚟睇下細佬最後一面雲雲。呢個時候，一道曙光就出現啦。成啲撳門鐘，一到屋企見到兩叔嫂，差啲冇抱頭痛哭。成啲不愧為忠僕，亦都不枉皇太一長待佢。佢見皇太兩叔嫂喺馬來西亞第2日做出嚟嘅行為，好擔心，暗暗留神。點知真係出咗事，就靜雞雞作出行動。嗰晚就為佢叔嫂兩人拋下一個震撼彈，唔到幾日就解決晒所有問題咯。最可恨嘅就係黃先生最終都冇訂到機票趕返嚟，淨係覺得屋企呢兩個傻人喺度搞事。咁事緣呢就係咁嘅，喺馬來西亞嘅第2日，兩叔嫂係由司機車上雲頂賭場嘅，點知係山腰架車好似唔係好對路。皇太同皇帝又心急賭錢，不斷喺度催司機快啲快啲。唔知係咪嘈到人哋心慌意亂，駛入一條小路嘅中途，架車就故障咗啦。呢個時候，兩個就大嘆倒霉啦。呢種運氣一陣間仲有運行嘅，跟住就喺度噴火啦。咁司機死死地氣，即刻 call 另一架車嚟救駕啦。等下等下都差唔多1個鐘，咁皇帝就好急啦，匆匆跑咗入去樹林較深入嘅位置想解決。皇太見到皇帝走咗去，就想跟埋去啦，咁俾成啲拉住，提醒佢：哎呀，我哋兩個都係留喺度好啲嘅。等咗10幾分鐘，仲未見皇帝返嚟，咁皇太就忍唔住啦，拖住成啲去揾佢。走咗一小段樹林路，發現皇帝解決完，順便喺嗰度食煙，好似好寫意咁。皇太忍唔住又加入，仲吩咐佢唔好報串。咁兩叔嫂呢，就懶有手尾咁樣，避免釀成山火。咁用草旁嘅一塊石牆撳熄嗰個煙頭先至掉。
梗係掉喺地下啦。食咗兩三支煙，諗架車大概到啦啩。三個人就返公路，成啲就一步三回頭咁樣往回看，心裏邊有啲不安。咦，架車真係到咗咯，咁一行三人就上車繼續個行程啦。當晚叔嫂二人組梗係輸到一敗塗地啦，咁啊返酒店諗住聽日再戰江湖啦，根本就冇黃山出場嘅氣氛。但係當晚黃太就噩夢連連，同佢同房嘅Sandy就叫醒佢，佢先至喺驚嚇中重回人間，全身都係汗。問佢夢到啲乜嘢啊，又諗唔起，淨係得個驚字。同樣嘅皇帝喺另一間房都唔好過，情況仲慘，冇人叫醒不特止，心口好似俾人壓住咁樣，唞唔到氣。第二日梗係冇得再戰啦，反而嚴重到要入院檢查。由於呢兩個人都唔舒服，檢查咗又乜嘢都聽唔明，咁兩個就決定不如返香港再算啦。呢個時候Sandy就想話要留低，都仲未講原因啫。黃太就好大方咁樣，以為佢要返印尼探屋企人，俾咗一筆錢佢，話放佢大假。咁Sandy就冇好氣咁接受佢呢份厚禮啦，亦都冇多講嘢。Sandy返到佢哋食煙嘅地方，先至發現當日佢哋身邊嘅並唔係咩石牆，而係一個被長草遮蔽住嘅舊墓碑。皇帝唔單止喺人哋嘅地方方便，兩個人仲將煙頭撳喺人哋個碑上面整色，大大咁得罪咗人哋。嗰個係一個馬來西亞大媽，佢跟住叔嫂二人組返香港，搞到佢哋發噩夢，同埋心口壓大石咁難受。Sandy係有回鄉探親嘅，仲乘機揾咗一個有道行嘅高人，利用黃太支付金錢作為報酬，將個高人請咗過嚟去解決呢件事。錢就梗係唔夠啦，咁餘額梗係由黃太同埋皇帝嚟俾啦。高人經過幾日嘅祭祀作法，成功咁安撫咗呢位雲頂大媽。黃太同皇帝差啲冇將Sandy擁吻一番，對佢更加親厚，一大筆獎金就不特止啦，仲話點樣啊，他朝都唔會俾佢退休返印尼噶啦，一於跟佢一家移民享福去啦。當然，李醫生嗰邊廂又點呢？過咗幾日，黃太帶住Sandy不請自來咁walk in走去揾李醫生，將呢件驚天地泣鬼神嘅事要話俾閨蜜聽。李醫生一聽覺得奇之又奇，又同黃太交換咗佢呢邊見到嘅嘢，又將黃太嚇咗一跳，同Sandy對望咗一眼，竟然俾人跟咗1個月出出入入。李醫生又打開佢下載嘅嗰段醫療記錄，發現全部都係一堆亂碼，連德國嗰邊嘅醫生都會有問佢：喂，你到底傳咗啲乜嘢過嚟啊？睇唔明嘅。李醫生能夠接觸呢位大媽，大概係由於身染頑疾、魂勢不佳，加上免疫力又弱嘅緣故啦。大難冇事嘅黃太大大安慰咗李醫生一番，仲承諾會更加頻密咁嚟探望佢，將自己咁好嘅運氣同佢分享，增強佢嘅運勢。李醫生真係俾佢激到笑起上嚟。呢個係佢第一次遇到比醫學奇蹟更加奇幻嘅事。活到呢個年紀，諗唔到仲能夠經歷人生嘅初體驗。好，下次再傾。